今日正式同大家講子不語嘅故仔。嗱，子不語咧有400幾個故事，絕大部分咧都係古靈精怪噶啦。不過今日頭一講咧，我就劍走偏鋒喎，唔講古怪嘅故仔。我揀呢個故仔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如果講我喜歡嘅頭5位咧，佢絕對係佔其中一位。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清朝嘅金陵，即係今日嘅南京，亦都係古時嘅六朝古都，係呢個經濟文化匯萃嘅地方。咁喺金陵嘅一間錢店，即係今日嘅找換店裏面咧，只見到一個老翁同掌櫃咧，為咗金錢兌換嘅問題咧，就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喎。嗱，呢度要講少少背景。舊時嘅人咧，佢哋多數都係用銀兩嘅。銀兩咧，譬如去買一啲貴價嘅嘢，譬如買隻牛啊，買間屋啊，就用得着啫。但係平時你買棵菜啊，食碗麵嘅話，銀兩唔通你同人哋切開咩？於是咧，你就去找換店嗰度咧，換一啲嘅銅錢翻嚟咧，就係愛嚟做日常嘅使費啦。咁呢一日咧，個老翁咧就為咗成色嘅問題同掌櫃咧就發生咗一啲嘅意見。掌櫃就話：喂，你帶嗰啲銀兩咧，嗰啲成色銀咧含量唔係好夠喎，只係值咁多嘅銅錢嘅啫。咁但係個老翁咧就話：喂，你唔好蝦我唔識喎，我呢個成色好高㗎喎。咁啊拗到面紅耳熱嘅時候咧，忽然之間呢個老翁後面響起一把後生仔嘅聲音喎：世伯，你係啊世伯啊？我係令郎咧喺常州嘅同事啊。我個仔嘅係啊，就係我啊。咁嘅令郎咧，因為知道我要返金陵，咁就託我咧帶一封信同埋少少銀兩俾你。本來我諗住咧就去你府上嘅，點知咧，哎呀咁啱喺呢度遇到你喎，咁就真係太好啦。咁於是咧，佢就將銀兩咧同埋書信咧就交咗俾呢一個嘅老伯之後就走咗咯。咁呢個老伯咧望住封書信，自己老眼昏花，又睇唔到啲乜嘢，於是佢就託個掌櫃話：麻煩你讀俾我聽啦。咁啊掌櫃咧就睇下佢封書信，都係尋常嘅家書啫，講下近況啊咁啊。咁但係咧裡面就提到啦，個仔咧就備咗文銀10兩咧，就交俾呢一個嘅阿爹，希望咧就作為佢嘅日常嘅家用。咁咩叫文銀咧？就即係指官製嘅銀兩，即係同一般咧，即係民間鑄嘅銀兩咧就有啲唔同嘅，即係個定製咧就比較係清楚啲啦。咁啊含量咧亦都係比較足啲嘅。咁啊呢個時候咧個阿伯就話：哎呀，我有文銀10兩，好啦，掌櫃我唔同你拗，你俾翻頭先嗰啲咁嘅碎銀我啦。我而家咧就攞呢個銀兩啊，文銀10兩，你同我兌翻啲銅錢啦咁樣。咁於是呢個掌櫃咧就攞起呢個文銀啦，稱一稱，咦，唔止10兩喎，有11兩3錢喎。咁佢心裏面諗諗，莫非呢個仔喺寫信嘅時候匆匆忙忙冇稱清楚呢個文銀，就當咗係10兩？如果我同佢唱嘅話，咁我有額外1兩3錢袋落袋喎。咁於是就稱一稱就好啊，10兩銀好。咁按今日嘅市價咧就係9000錢。咁於是咧就攞咗9000錢出嚟。咁呢個伯咧都話：好啦，9000錢就9000錢啦。咁跟住咧就孭咗呢袋9000錢咧就走咗啦。咁當呢一個嘅阿伯走咗冇耐之後咧，喺呢間錢店裏面其中個顧客咧就走埋嚟同個掌櫃講咯：掌櫃先生啊，頭先嗰個阿伯咧係老千中嘅老手嚟㗎。咩話？佢慣咗咧，用嗰啲假嘅銀兩咧，就專係呃人㗎。哇！咁呢個時候咧，掌櫃即刻醒水啦，立即咧就去攞個剪，就剪開呢一個嘅銀兩嘅一角，就發現咧，咦，個銀兩裏面咁重滴滴，原來全部都係鉛嚟㗎喎。心諗大件事啦，我竟然上當添。於是就問呢一個嘅顧客啦。想問佢多啲嘅資料啦，咁呢個顧客就話：呢一個嘅老千咧，其實就住喺我屋企附近嘅。如果你而家咧去追佢話，都仲追得切嘅。咁而跟住呢個掌櫃就邀請佢：喂，不如你同我一齊去追佢啊！咁佢話唔得，佢同我住得好近嘅。哇！如果我走去幫你嘅話，佢一陣間認得我點算啊？
咁個掌櫃心諗，如果冇咗呢一個顧客幫手，我揾唔到佢嘅喎。於是咧佢就話啦，不如咁樣啊，呢位客官，我俾3兩銀你，你帶我去到嗰個老千嘅屋企附近，咁你指俾我睇佢住喺邊度，咁到時你走咪得咯，佢見唔到你㗎。咁個顧客喺半推半就之下就話，好啦好啦好啦。咁呢個掌櫃咧就俾咗3兩銀佢，於是2個人就匆匆上路咯。咁啊去下，去到幾里路嘅時候咧，見到一間酒鋪，遠遠咧就見到嗰個老伯咧同一班人喺度飲緊酒。咁呢個時候顧客就話啦，嗱，你見到佢啦，我走啦咁樣。好啦，你走啦。咁啊剩翻呢個掌櫃咧，哇，掠起個衫袖，入到去咧，一手就執起嗰個老伯嗰個心口，就同佢講：你呢個死老千，竟然夠膽呃我！哇，一個拳頭就想打落去。跟住側邊啲人咧就喝住：喂，做乜你蝦呢個老人家？蝦咩老人家？呢個人係老千嚟㗎！佢頭先咧竟然攞住10兩銀啊，走嚟想呃我喎。點知原來個銀兩裏面根本就灌咗鉛，一啲都唔係銀嚟嘅。咁呢個時候啲人就話：係咪啊？咁呢個老伯咧就話：梗係唔係啦！我頭先確實係攞咗10兩銀啊，同佢換9000錢㗎嘛。你仲好講？咁你有咩證據先？咁又跟住佢就攞咗嗱，呢個就係證據啦。你睇下個銀兩啊，中間咧全部都係鉛嚟㗎。咁呢個老伯咧就斯然話：喂，你呢個銀兩咧唔係我頭先俾你嗰個喎，一睇落啊就唔止係10兩啦。咁於是咧側邊有啲人咧就走去問嗰個酒鋪借咗個稱嚟一稱，發現呢個鑄咗鉛嘅銀兩咧，果然唔止10兩，係11兩3錢喎。咁嗰啲人就望呢個掌櫃，原來你先至係講大話嘅。咁啊，掌櫃百詞莫辯之下，啲人一嬲起上嚟咧，係咁中佢，打到佢鼻青目腫。咁呢個掌櫃咧，就心生懊悔，為咗嗰1兩3錢，竟然俾人哋呃咗，仲兼打一身，只能夠泱泱而去啦。大家聽完呢個故仔，係咪覺得好似咧睇咗一個清朝版嘅警訊呢？嗱，好多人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呢個故事傳遞嘅信息咧，就係光棍佬教仔便宜莫貪啦，貪字得個貧等等啦。其實呢個只係面嗰陣啫。諗深啲，呢一個係一個好精妙嘅局中局。大家有冇諗過，一個掌櫃日日見咁多人，點會咁容易俾人呃啊？問題就係呢個老千咧，即係開頭嗰個老翁啊，一嚟咧就同佢去計較嗰啲銀紙嘅成色，嗰啲銀兩啊，到底咧有幾多銀啊等等，令到呢一個掌櫃咧錯誤覺得呢一個老伯咧，佢係好計較銀嘅真假。咁啊，跟住冇耐咧，有一個第三者走到入嚟咯。咁咧就唔係由個阿伯去講嗰封信裡面有文銀10兩，佢係假借咧將封信俾呢一個嘅掌櫃，由掌櫃自己親眼睇，個仔咧真係俾咗文銀10兩佢喎。咁呢個時候咧，個阿伯就即刻懟咗嗰個文銀俾佢。咁佢心諗：咦，嗱，我睇到寫信又10兩啦，而呢一個咁重視銀兩成色嘅阿伯又懟俾我啦，佢一定係覺得呢個銀兩啊係足銀嘅先會咁樣啦，係咪？又唔同我拗喎。再加上嗰個銀兩俾佢稱一稱，有11兩3千。呢個係最後一個勾，因為人性嘅貪念咧，令到再將之前種種嘅嘢結合埋一齊，令到佢相信，哇！今日咧我最幸運啊，冷手執到個熱煎堆。咁所以咧，佢就落一沓，落咗沓之後，跟住俾人踢爆喎！哎呀，死啦！原來我百密一疏添。呢個時候仲有個顧客走埋嚟喎，就話俾佢聽。喂，你有機會追到嗰個老人家㗎，嗰個老千啊！咁跟住佢為咗呢樣嘢咧，又俾多咗3兩銀呢個顧客喎。嗱，袁枚聰明嘅地方咧，就係寫呢個古仔嘅時候，佢冇講到呢個顧客到底係唔係嗰個老千嘅同夥。但係如果大家仔細一諗嘅話，並唔係冇可能嘅喎。所以我覺得從編劇嘅角度咧，我就覺得袁枚寫或者記錄呢個古仔咧，佢聰明嘅地方就係有好多嘢咧，佢唔寫出嚟，留俾大家有無盡嘅聯想空間。睇完之後，到底邊個係豬，邊個係老虎，自己有自己嘅睇法。嗱，不過最有趣嘅咧就係
掌櫃以為自己係老虎可以食隻豬啊，但係誰不知咧，俾個扮豬嘅人食咗老虎啊！嗱，先戴定頭盔，我唔係一個中文或者係文言文嘅專家，但係作為一個讀者咧，有陣時睇呢啲文言文咧，發現佢寫得短小精幹，寫得好精彩咧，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啫。嗱，其中咧講到就係當嗰個老翁咧對錢之後背錢走嗰個神態咧，我覺得寫得非常之好嘅。佢話時價文銀10兩，例對錢9000，翁付錢去。佢意思就話當時咧文銀咧10兩咧就可以兌到錢9000，咁兌咗錢9000之後咧，翁即係嗰個老人家咧付錢去，即係孭住啲錢走。付錢去，點解佢要孭住啲錢走？因為啲錢重啊，9000錢喎，即係其實咧我諗都成大袋嘅。咁我哋今日喂攞9000蚊或者都係銀紙啫，係咪？好輕啫嘛。但係原來古時嘅人咧兌完錢之後咧，我諗你好似個聖誕老人咁孭住個袋走。咁佢話翁付錢去咧，其實4個字咁簡單，就已經好形象地話俾你聽，當時啲錢原來係咁重，佢孭咗，哇，代代平安走嗰種神態，你話幾咁得意咧？至於嗰個顧客點樣形容呢一個老翁，即係呢個老千咧，佢就話：此老翁者，積年棍騙，用假銀者也。簡單啲13個字，佢就話到俾你聽，呢個老翁係一個好耐年資嘅一個大老千，佢成日咧都靠呢一個嘅假銀咧係去呃人嘅。我哋講説話都要咁長，但係佢13個字就講到啦，積年棍騙。即係騙棍啦，即係我哋通常咧都係用一啲即係唔係咁客氣嘅，就話人哋撞棍啊，或者係騙棍啊、光棍啊等等咁去形容噶嘛。咁啊假銀咁就好簡單，就話俾你聽，用假銀嚟揾食嘅。所以咧有陣時你會見到文言文咧好短嘅字就已經可以表達到咧好詳細嘅意思。呢個咧正正係文言文咧有趣嘅地方。